謝謝。謝謝 kiss kiss kiss。歡迎嚟到 Net and Neo Production 啦！我哋嚟到泰國，我哋今日咧就嚟呢個 Pit Pong Pong 呢級度玩，睇下入邊係咪有馬俾我哋騎先。好，我哋而家行入去啦，唔講嘢啦。呢度免費入場㗎，我哋平日嚟，所以唔係好多人。呢度可以騎馬同餵馬，啲付費項目都唔算貴。我哋而家餵馬啦，咁快嘅？你哋有冇摸佢哋㗎？我哋試下講 sit 啊！我哋而家去騎馬啦，冇得騎 pony 啊，因為佢哋太細隻。我哋一坐上去，佢哋肯定會斷骨。係，咁我哋騎馬啦。咁我哋騎馬啦，go go go！啲馬好乖，企定定俾我騎啊！Thank you。แค่มารอปั๊มขึ้นก็ให้รูปโตให้รูป 好型仔喎你。我哋喺沙圈度行咗幾圈，Hello。瑞瑞話騎完隻馬之後，即刻買返2條蘿蔔嚟餵到隻馬。辛苦晒啲馬媽啱先載我哋啊！之後我哋去咗隔離2分鐘車程嘅 Pattaya Dolphinarium，呢度可以睇海豚表演㗎，又可以俾錢同啲海豚合照喎。最重要嘅係可以同海豚一齊游水添啊！我哋嚟到嘅時候，佢哋啱啱好表演環節結束，啲海豚自己玩波玩得好開心喎。職員簡單介紹接觸海豚嘅規則之後，就可以同海豚嚟個親密嘅接觸啦。首先，隻海豚會帶你游1個圈先。隻海豚游得好快㗎，瑞瑞差啲喐唔實，甩開咗隻手啊！
啲海豚幾叻，識得拍手㗎， kiss kiss。又識同我哋錫錫。佢哋真係滑嘟嘟㗎，仲可以摸埋佢哋啲肚仔添啊！拍完手手錫錫完之後，隻海豚又再次帶少少游一圈。Let's go。OK，dolphin kiss you，dolphin kiss you。錫錫。錫錫 kiss kiss kiss。你錫佢啦你。OK，very nice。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，咗先，拜拜。 OK，thank you。我哋一陣去釣乜嘢？唔係好似上次咁去玩降落傘嗰啲。咁釣到咧，如果咪嘥錢，跟住叻到錢咯。係到千落海真係。好啦，go go go。好啦，go go go！呢個浮台釣錯乜魚啊？大概坐5分鐘船就嚟到呢個浮台啦。1、2、3，衝！呢個我釣嘅，講笑啫嘛，係隔離個叔叔幫我哋釣嘅。我哋睇下個味道如何先。Spicy。好啊，不過好食嘅。Very good。好冇味啊？好味啊！新鮮釣上嚟嘅喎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係咯，游到咁高嘅。係咯，你係咪係一隻蟹喎？你係咪魚嚟嘅喎？